睇個情況最終會係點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完全係唔開心。我都是一個幾中意做運動的人，咁啊有去做 gym 啦、行山啦，咁所以咧喺我自己個體能方面，我好有信心。縱然可能工作好忙啊，咁有陣時要補假放啦，或者就算瞓覺時間不足啦，咁但係都應付到。開始個人弱咗，咦？點解行條斜路啊，或者行樓梯嘅時候咁快就咁攰喘氣嘅咧？我已經做過 checking 嚇，咁啊初頭諗住係即係如果真係貧血唔夠血就即係輸下血啊咁樣嘅啫，咁點知朝頭早去到一抽血，個報告一出，咁醫生就好緊張過嚟，咁就話俾我聽咦你個指數有啲問題喎嚇，咁啊跟住再講就係話你患咗急性白血病血癌，一個人正常嘅血小板咧應該係150去到300幾嘅，咁但係我得2啫，一出血咧就好危險噶啦。所有指數出嚟咧就係呢個人都隨時去得噶啦，個身又好似俾人有用一個大錘咁揼啦，對腳咧就好似咧俾死人公司咧係咁扯。嗰晚我哋就喺醫院，我同我弟夫喺醫院度陪佢。當佢瞓緊覺嘅時候，我就個心不斷喺度禱告，我話神。我求你俾佢可以好好嘅休息，佢咧就瞓咗半個鐘頭到8個字度。咁一瞓醒咗之後咧，哇！成個人潘若兩個人之前裡面咧係好辛苦嘅，但係成個人咧係精神曬。隨住 Chris 嘅情況日漸好轉，醫生批准佢出院休養。但喺短短3個星期，佢又發燒要入院，不幸證實血癌再度復發。呢一次連醫生都作最壞打算。呢、這個信息去到屋企人度，咁佢哋梗係好緊張啦。咁但係我自己翻到屋企，好奇妙地就，其實我自己係好開心咁笑咗出嚟。一睇到就係西醫、中醫或者其他所有嘢都係工具嚟。我哋最主要就係要仰望翻神。咁因為我家姐同我講：，我都係為你祈禱啊，每日啊。咁好大嘅衝動就係想將你個福音傳俾佢。咁啊，問翻我家姐啦，閒談先啦。咁啊就係上次去個報道會係點啊？咁佢好接受。跟住佢就同我講，攬住家姐我都好錫你嘅。咁我細佬，我哋都係好錫你嘅。我哋當時咧就攬住喺度喊，跟住咧細佬咧就同我講，我邀請你咁嘅決志咁啊！我當時就即刻應承佢咯，因為我。神都有聽我禱告，嗰種喜悦咧，你唔知點形容啊！除咗你可以一個未信人嘅信主之外咧，就你睇到神嘅禮物又俾多一份我啦。CBN 兩次拍攝 Chris， 當中相隔大約1個月，期間佢由於氣促、肺積水、心臟衰竭，多次入院。我知道我最終嘅醫治者係神。生命的長短我覺得不重要，如果真的神召我回天家那麼開心的時候，希望來參加我安息禮拜的朋友全部感受到這個喜樂啦。縱然在疾病的裡面，但是感受到我在神裡面所得到的平安啦，媽咪和我所有的家人啦，在我患病期間他們對我的愛啦，他們抽很多時間來照顧我，但是就算我不在這裡，我深信你都可以好好地去生活，因為我們有同一個信仰，我們知道，我們將來一定會再見。